我想問你嗰日咧，尋日嗰個人踢你係咪你唔覺得痛啊？尋日踢你係咪唔覺得痛？我揾到嘅一個優點，你好，你尋日個弱點就係成日唔用力啦，但係佢睇到嘅一個優點係你下半身個頭我唔敢講，呢個我唔敢講，我都唔想你食太多，但係隻腳冇內臟嘅，食得起，就係同埋你真係食得起，嗰個人踢你大力嘅喎。你竟然話唔痛喎！我喺條片聽落去，哇！我驚你接喎，中多幾個我驚俾人 lock out 喎。但係佢係咁下下啪啪聲，你係同我講冇事，我仲驚要翻嚟敷冰，你同我講你真係冇事。呢個係抵讚嘅手高，所以而家要再練多啲。但係記住個肚個頭唔好俾人打。但係呢度手高摁下摁下一，摁下摁下二，喂摁下 keep 住摁下，你唔會知噶嘛。3，我唔數俾你啦。4，而家痛啲定尋日痛啲啊？差唔多啊，手高。開始痛啦！左腳腳，而家又痛啦，又痛。前後腳，好1，前後腳多啲，呢個叫練呢個52，摁下摁下3、4、5，好正裝，唔好就咁記。呢個鬆啲，呢個好易。唔係啊，手高入邊一定係渣啲嘅，出邊係 strong 啲，因為肌肉問題。手高，但係而家係咁樣企手高，好1，摁下摁下2，痛唔痛？如果攞個 rock 就攞個 rock 痛。咁誇張？你都3下，1、2、唔痛。3，轉裝俾我睇埋邊。Oh my god！啊！唔痛。摁下摁，搭開搭開 keep 住搭啦。唔痛，唔痛，唔痛。好，手高。痛。最後谷個肚，我唔係真係打佢手高，谷個肚1 good， 摁下摁下2 good， 行前3，如果你見到我就吸唔好摁下打住。摁下行前啦3 good， 4，哦冇咗4 good， 5 good， 痛唔痛啊？6冇咗6、7 good， 8、9 good， 10。你尋日有冇谷㗎？我都唔痛。咁隔住個夾啫，但係如果你打埋你谷慣咗谷，手高。如果踢埋手高，最後如果踢呢度踢呢度咁樣谷一谷谷 good， 摁下摁下谷 good， 谷企翻正常個裝曲身，摁下手高。點解手高啊？你咁樣人哋踢你冇得谷啊，知唔知啊？手高，肯改未？3，谷喎，谷埋呢度，谷呢度，谷呢度，摁下啱啊，咪就係嗰下咯，就係嗰一下啫。好，靚動作。改一下啫喎，唔係 keep 住喎。good， good， 向前，放鬆啊放鬆啊，嗰一下，嗰下，喂 ，good 呢邊1、2，包住個頭，good， 痛唔痛？2、3。邊度痛？你打嘅時候太大力，呢度中咗。所以包住咯，你隔開啦，真係㗎，你成日隔開。我打個拳係咪打自己咯？包住啦。所以點樣下架包住，黐實個頭，一邊，一邊黐手頭。咁而家係咪隔住咗啊？唔係，而家係咪擋住咗？攞邊啊？手高摁下摁下，1 good， 係咪震一震㗎？摁下摁下，好兩下。快，擺翻我先啦。2，早啲黐住。2 good， 摁下摁下。3 good， 今日夠。